好啦，時間差唔多啦，咁講一講啦。咁今次咧，我哋咧去嘅目的地咧係澳洲嘅布里斯班啦。咁就會係由3月22去到3月28號嘅。咁你翻嚟嘅時候咧，應該就係禮拜六嚟嘅。咁仲有禮拜日嘅休息啦，跟住之後咧，禮拜一咧就會翻學咁樣嘅。咁喺呢個安排入面咧，係啦，喺呢個安排入面咧，咁我哋咧旅行社咧就有由心遊呢間旅行社啦嚟幫我哋舉辦啦、協辦呢一個澳洲嘅布里斯班嘅旅程啦。咁同時今次咧亦都係一個聯校活動，我哋會有4間東華嘅學校係啦，咁一齊參與嘅，而成個團嘅人數咧應該大約係40人，係啦。咁所以係一個大嘅交流團嚟嘅，咁所以你哋好幸運啦，係喺咁多個同學當中啦嘅10位可以去到咁遠嘅地方，係啦，去體驗下當地人嘅文化啦，同埋佢哋當地人嘅生活啦，同當地嘅學生交流。喺咧，我俾旅行社講一啲注意事項嘅時候咧，亦都有啲嘢要提你哋嘅。咁每一次交流團我都一定會講嘅。咁首先第一樣嘢啦，就係學習嘅時候咧，我希望同學仔可以認真學習嘅，因為呢個係好難得嘅機會。有啲同學冇得去，日日都問我啊，點解唔揀佢啊？咁樣，咁確實冇辦法，個配額有限，係啦。咁另外咧，第二樣嘢啦，就係玩嘅時候，我都希望你哋投入嘅，係啦。我哋去遊覽唔同嘅地方，我都希望你哋係玩得開心嘅。除此之外咧，第三樣嘢好重要，要注意安全，係啦。除咗你個人嘅安全，亦都包括你嘅財物安全，因為我哋始終咧係身在異地啊，得唔得？我哋喺第二個地方，咁我都希望你哋保護好自己，亦都保護好你嘅財物，得唔得？咁你嘅財物你記得要閂拉鏈啦，你哋啲袋咁，同埋如果你手機有電話繩嘅，請你掛嘅，得唔得？咁我要確保你哋人有安全，財物亦都安全嘅。咁咧，而家呢個時間咧，我咧就會將個時間咧交俾我哋嘅領隊 Vanessa，係啦，佢就會同我哋講下呢個團有啲乜嘢要注意嘅事項，同時大家都可以拎定本學習冊嘅。咁學習冊咧仲有修訂嘅地方，係啦，咁我稍後可能咧都會將一個修訂嘅版本再印多一次俾大家，係啦，咁咧就防止任何嘅錯漏。咁而最新嘅版本嘅學習冊咧，亦都會稍後放上 eClass 俾大家睇嘅。好，Vanessa，我將時間交俾你啦。好啊，唔該晒梁主任。咁多位老師啦、同學仔同埋你哋嘅家長，大家好。咁我就係今次咧澳洲團嘅領隊啦，我就叫 Vanessa。咁大家簡單啲叫我做阿 Sa 就可以啦，好冇？咁咧今次呢個澳洲嘅遊學團啦，頭先梁主任都有提及嘅，希望大家咧即係除咗旅遊之外咧，我哋第二個學習嘅重點啦，就係真係喺 study 啦、學習身上。咁所以點解我哋呢個團叫遊學團啦？係啦。咁同埋咧，今次你哋咧東華三院咧由4間學校聯校舉辦嘅呢個遊學團咧，就加入咗一個好特別嘅元素，就係我哋會有 home stay 嘅嗰個部分嘅。希望你哋同學仔咧，除咗即係喺觀光啦，同埋翻學去學到呢個英語之外咧，係將你哋咧即係都擺喺當地人啦，同當地人一齊咧生活幾個晚上咁樣，就希望大家咧真係可以有個沉浸式嘅英語學習嘅環境咁樣嘅，好冇？咁接住落嚟咧，今日呢一個簡介會嘅部分咧，大概下我呢度部分。半個鐘頭左右，係啦，30分鐘，係啦。咁陣間我會預留5至10分鐘俾各位家長啦，或者同學仔，你哋出發之前可能都有啲嘢咧係想問我嘅，都歡迎可能陣間完咗我講完之後咧，隨時發問，好冇？係。咁咧，你手上咧頭先梁主任應該叫你準備咗呢一個資料同學習冊啦。咁而家喺 Zoom 呢一度咧都係顯示咗出嚟嘅，係咪啊？咁我咧今日咧主要話講解嘅部分咧，就會係呢本學習冊入邊咧第1至到11版，都係一啲臨行之前嘅準備。咁然後12版之後咧，大部分都係你哋嘅一啲功課啦，同埋學校準備俾你哋做嘅一啲習作。咁呢個我就會交翻俾各位老師咧，同你哋去講解咁樣啦，好唔好嚇？咁事不宜遲，我哋而家開始好唔好？係啦，咁首先去到第3版先。係啦，我哋咧有一個叫做重要咧集合嘅資料咁樣，咁咧當日啦3月22號星期日嚟嘅喎，我哋朝頭早9點半就會喺香港國際機場嘅 C 區集合 ABC 嘅 C，OK，咁到陣時咧，Sa 姐姐咧就會推住一架行李車，然後咧會有個牌係啦，寫住我哋東華三院啦，然後我哋咧澳洲嘅遊學團咁樣嘅，咁然後咧你哋到場嘅時候咧，揾翻你哋自己學校嘅
負責老師點名或者係揾我點名都可以，好冇嚇？咁我哋嘅航班咧就會係乘坐國泰航空啦 CX157嘅航班，就會係12:25起飛嘅，好冇嚇？咁我哋咧係準時9點半早上去到呢度集合。咁回程咧爹哋媽咪可能呢個就要留心啦嚇，我哋咧就會係喺清晨7:05到埗啦。咁但係咧你就唔需要咧7點鐘咧就到達機場嘅，因為我哋7:05到埗之後咧，可能4間學校嘅校長同老師咧都會有一啲 debriefing 要同啲學生作最後嘅講解啦，亦都會我哋咧就會過埋依度，同埋去行李帶嗰度等埋我哋件寄艙嘅行李出嚟咧，我哋先會浩浩蕩蕩行出嚟嘅。咁所以咧，你預計接翻小朋友嘅時間咧，大致喺7:45至到8點鐘去到抵達大堂嗰層就可以啦，好冇？如果我哋有一個好即係嚴重嘅延誤啦，我哋咧到陣時會發送信息俾家長嘅，好冇嚇？唔使擔心。咁你去到抵達大堂嗰層咧，你可以望到我哋 CX156回程嘅呢一個航班係邊一個抵達嘅大堂。咁一係就 A，一係就 B 嘅啫，好冇嚇？咁呢一個就視乎翻我哋到陣時咧個行李咧會喺邊一條輸送帶出嚟，而我哋咧學校就會喺邊度出嚟啦，好冇嚇？咁如果出發之前嗰朝突然之間有突發嘅事情，或者要遲到嘅，遲好多嘅，一定要同老師或者同我講一聲，好冇嚇？因為班不等人啊，好冇？係啦，如果有一個突發嘅情況咧，去到呢個學習冊嘅最尾嗰版咧，會有我嘅手提電話號碼，OK，亦都會有緊急嘅事項咧，可以即刻打到電話俾我嘅，好冇？係啦，咁然後咧，我哋去到第4同第5頁啦。嗱，第4同第5頁咧，同學仔，我哋都係一啲我哋出遊學團啦，要遵守嘅一啲守則嚟嘅。咁我相信咧，大部分你，尤其是呢間學校啦，頭先梁主任有同我講啦，你哋都係6年班啊。咁我都好相信咧，6年班嘅即將上中一嘅同學仔咧，應該係好守紀律啦，係啦，好認真學習啦，因為呢一個都係一個好好嘅學習機會啦。咁同埋咧，我今次呢個行程咧，就唔係太建議大家帶 iPad 啦。如果你有 iPad 嘅話，或者一啲電子平板咧，麻煩你就擺翻喺屋企啦。我哋就因為今次嘅目的咧係去學習，咁但係咧手提電話咧就可以帶埋出發嘅。咁爹哋媽咪咧，麻煩你都幫我準備一張可以上到網，即係有數據嘅 SIM 卡俾小朋友。咁你嗰個數據卡咧，澳洲嘅卡咧，你可以買7天嘅，係啦，7天或以上咧會比較穩陣啦。我哋咁然後咧大概個價錢咧，例如都係 around 100蚊左右啦，就唔會話好貴嘅。咁我哋呢一個電話咧係點樣聯絡嘅咧？其實就唔係話小朋友隨時隨地咧都可以同你哋溝通嘅，因為佢哋嘅行程入邊啦，有2日咧，我哋都會要去上課。咁上課嘅時候咧，我哋同香港返學嘅安排都係一模一樣嘅。我哋係不准使用手提電話，OK？咁佢哋嘅手提電話咧，到陣時咧就會老師就會收起啦，咁啊會擺放得好安全嘅，放心。咁然後去到放學啦。去到我哋接佢哋放學，然後再去 home stay 嘅時候咧，home stay family 接佢哋嘅時候咧，我哋嘅電話咧會派發翻俾同學仔，咁同學仔係可以攞翻佢哋嘅電話啦，去到 home stay 嘅 family。咁但係我俾翻呢一個主導權，大家咧去用電話咧，就唔係話你去到 home stay 嗰度咧，人哋有人哋講，你有你打機，唔係咁樣嘅，好冇嚇？我就係希望咧呢個電話其實係作一個緊急嘅用途啦。乜嘢為之緊急？例如你夜晚突然之間好唔舒服，OK，你要通知姐姐領隊，或者係通知老師嘅自己學校老師，或者你有覺得我相信6年班啦，有一個可以自覺覺得有危險係啦，即係覺得有緊急嘅情況，唔可以唔打電話啦。咁呢個電話係作緊急嘅用途嘅啫，好冇嚇？呢個電話係咁樣俾你用嘅。咁所以咧，家長咧麻煩大家都可以好放心嘅，因為咧小朋友咧基本上不論第一晚喺酒店啦，同埋隨後嗰4晚喺 home stay 嘅 family 咧，佢哋每一晚咧，我哋老師同領隊咧都會叮囑佢哋咧同家長報平安 ，OK？咁但係咧要注意就係咧，布里斯班同埋呢個香港咧係有一個時差嘅，OK？嗰邊嘅時間會快香港2小時。OK，咁所以假設而家我哋香港係7:12，咁然後咧澳洲而家嘅時間咧已經係9:12噶啦。OK，佢哋嗰個時間會比香港快2小時，咁所以可能小朋友咧打電話俾你嗰個報平安嘅時間咧會同香港時間有唔同，咁呢個要請大家留意咁樣咯，好冇？咁就唔使太心急，因為咧如果42位學生
都有家長打嚟咧，咁我哋工作人員咧就會非常之忙到，因為各個老師同校長都會有佢哋嘅任務要完成嘅。咁放心，我哋每一晚一定會俾學生咧同你哋報平安咁樣嘅，好冇嚇？咁啊，同學仔啦，你哋咧都要小心看管自己嘅貴重物品啦。咁頭先梁主任都同你哋講過啦，自己嘅電話或者貴重嘅銀包呢啲就自己希望你哋今次可以有呢個自理能力咧，學懂自己去保管自己嘅財物，好冇嚇？咁啊，語言方面咧，我哋澳洲係使用英語嘅，OK 嚇，咁所以咧，大家咧希望可以把握呢一個學習嘅機會啦，多啲同 host family 溝通啦，咁咧亦都有一樣嘢咧，要留意嘅就係關於呢個住宿嘅地方，咁因為咧澳洲咧大部分嘅 homestay 咧就唔係好似香港咁樣咧隔音設施咁好嘅，好冇嚇？咁因為澳洲咧有一啲嘅屋咧佢哋係木製㗎啦，咁變相咧你夜晚可能要去洗手間或者係行出走廊嘅時候咧，有機會咧你哋就算用一個好似喺香港咁樣嘅步伐咧，都會影響到樓下或者影響到隔離房咁樣嘅，好冇嚇？咁我哋希望咧夜晚你就算要進行任何活動都好，可以放輕你嘅腳步同埋放輕聲量，咁就最理想啦，好冇嚇？咁呢個係關於住宿嘅地方。咁另外咧，第一晚我哋咧會住一個 Holiday Inn Express 嘅酒店。咁呢一晚嘅酒店咧，其實唔好想象到我哋會逗留好耐，因為其實咧我哋咧到達嘅澳洲嘅時間咧已經係當地嘅夜晚11點。咁我預計咧拎埋行李咧翻到酒店再做 check in 咧，翻到去酒店房間咧已經係12點幾嘅時間啦，快極到，好冇嚇？咁所以咧我希望咧就係你哋如果可以嘅話，男仔就留翻喺男仔房。女仔就留翻去女仔房，係唔會有一個情況發生咧，係男同學去咗女同學嘅房間，或者調翻轉嘅，好冇嚇？咁萬一咧，俾我或者老師咧巡房嘅時候發現咧嚇，咁我就將呢一個處罰嘅機制咧留翻俾老師去決定啦，好冇嚇？咁呢一個我哋係嚴格遵守，好冇嚇？咁另外咧，我翻到去酒店啦，就算幾夜都好啦，都會指一指個逃生路線俾你哋，等你知道萬一有突發嘅情況嘅時候咧，我哋意外發生點樣逃生，好冇嚇？咁另外咧，每一個朝頭早啦，我都會設立一個酒店嘅 morning call，咁去到 homestay 當然就冇 morning call 啦，你就要靠自己嘅鬧鐘起身啦，好冇嚇？咁呢一個咧，我就將會咧喺到達嘅時候咧，我就再不厭其煩去提醒大家嘅，好冇嚇？咁呢個係酒店嘅安排。咁另外咧就係陣間咧講食物我都會講到嘅，因為第一晚我哋比較夜翻去啦，咁有啲家長可能都驚啊，會唔會頭先聽到我話哇12點幾翻到去好肚餓啊？咁唔會嘅，因為我哋第一晚嘅酒店咧，我都預備咗一個輕便嘅 meal box 一個食物盒俾同學仔。如果萬一肚餓嘅，我哋就每人 check in 嘅時候派發埋呢一個 meal box 食物盒，咁就然後拎翻去自己嘅房間度享用啦。食完嗱嗱聲瞓覺，因為你第二日咧朝頭早就已經要翻學噶啦，好冇嚇？咁啊接住落嚟咧，我哋去第五版係啦。咁啊出發同過關嘅時候啦，除咗要認真啦，第二樣嘢咧，我就係最着緊咧就係守時啦，因為我哋咧頭先都有講過啊，梁主任就係咧我哋42人。如果每個人都同我遲2分鐘、3分鐘、5分鐘，咁我哋成個團隊咧就冇可能順利咁進行啦，好冇嚇？咁所以希望大家咧係聆聽老師同埋領隊嘅指示啦，同埋未經任何老師或者工作人員許可嘅情況底下，唔可以擅自離隊啊嚇！就算你人有三急，真係好有需要要去洗手間要行開嘅話，麻煩就算你冇見到你自己學校嘅老師，你都要同我講一聲好冇？等我知道你去咗邊度嘅嚇。因為咧澳洲係好大，亦都好難揾嘅。如果個個同學咧突然之間咁樣走開咗咧，我哋唔知去邊度揾翻嚟，好冇嚇？咁啊E 嘅部分啦，就係第二個部分啦嚇，就係我哋咧喺旅遊巴上面咧會安排咗座位嘅，好冇嚇？咁我哋就唔會擅自調座位噶啦，因為我哋4間學校咧都有自己嘅劃出嚟嘅一個區域嚇，咁我哋要跟翻自己學校嘅老師同埋自己嘅同學坐啦，好冇嚇？咁啊都一樣啦。如果你離開嘅車廂之後咧，一定要跟住帶隊老師啦，唔可以離隊啦。OK 嚇，咁同埋咧旅遊巴上面嘅物品，我希望咧每個同學咧都係可以做到咧，就係因為我哋每日嘅行程都唔同，住宿嘅酒店都唔一樣。咁我哋旅遊巴咧未必每日都用同一架，或者旅遊巴萬一有啲咩問題嘅話咧，我哋可能會即係調動另一架旅遊巴嚟嘅。咁所以每一日我哋車上面嘅物品同埋自己嘅隨行物品都係全部清走嘅。總之活動結束之後，我都會提大家啦，所有嘅物品自行拎走咁樣啦，好冇嚇？咁啊，然後我哋落到去咯，第6版。
OK，有個活動嘅備忘錄啦。OK，咁我咧到陣時會派發一個掛頸牌俾大家。OK，呢個掛頸牌咧上面會有我哋東華三院嘅遊學團啦，清楚標示咗。咁同埋後面咧就有啲聯絡嘅資料，包括我嘅電話。OK，萬一真係咁唔好彩走失咗，OK，你可以用翻你嘅手提電話打去我呢一個留低俾你嘅電話號碼啦。或者你咁啱，如果電話都冇喺身邊嘅，如果你其實揾到當地嘅警察或者當地嘅一啲機構或者係附近嘅保安人員可以幫你打呢個電話，都可以揾到我嘅。所以麻煩呢一個名牌全程幫我活動嘅時候，除咗翻到酒店或者翻到 homestay 瞓覺可以擺低之外咧，我哋活動嘅時候都係全程攬喺頸噶啦，好冇？旅遊證件方面咧，passport 一定要帶啦。咁簽證咧，學校係幫大家做好咗嘅。係啦，咁所以到陣時咧，我哋咧只要帶翻自己嘅護照出發就可以啦，好冇吓？咁電壓方面，香港同澳洲一樣，都係用三腳嘅扁插頭，咁所以就唔需要特登帶轉換插頭噶啦，好冇？咁貨幣方面咧，呢個就要麻煩爹哋媽咪咧幫我準備聽一聽啦，OK 吓？咁今次咧，我哋4間學校嘅校長同老師都有開咗會啦。因為我哋全程嘅行程咧，都係包咗同學仔嘅早午晚三餐，同埋所有活動嘅費用嘅。基本上同學仔咧係唔需要特登動用到金錢去買其他嘢嘅。咁但係我哋亦都明白，因為今次我哋去到澳洲一個咁遠嘅地方啦，畢竟都8個鐘頭嘅機程。咁我哋都明白有啲同學仔咧需要可能買紀念版或者買少少零食咁樣嘅，呢個人之常情嚟嘅。OK，咁所以咧我哋咧就集合咗一個共同嘅意見。OK，我哋希望每一個同學咧。今次咧係帶100蚊澳幣，OK，100蚊澳幣咧，即係相約香港550蚊港紙左右啦，OK 吓，500零蚊左右。咁我哋覺得呢一個咧就會係俾4至6年班一個比較合適嘅攜帶嘅一個金錢啦，因為我都唔希望你哋帶太多一啲大量嘅現金或者係金銀珠寶呢啲咁樣啦，好唔好嚇？有嗰啲咩鑽石戒指啊，嗰啲耳環啊，可以擺翻低喺屋企噶啦，唔需要帶去噶啦，OK 嚇？因為我哋今次咧就學習為主嘅，好唔好嚇？咁啊，如果家長咧有需要唱錢俾同學仔咧，咁我建議咧就係第一。而家都香港有好多銀行啦，係有一啲外幣提款嘅櫃員機，可以俾你撳到澳幣嘅，佢會寫到明係有啲咩貨幣可以撳出嚟啦。第二個再簡單啲嘅方法就係去銀行嘅櫃台去提取澳幣啦，係啦，咁佢都會收翻一個唔係好貴嘅手續費，幾十蚊咁樣嘅啫。咁第三個方法咧就係直接去一啲外幣找換店係啦，去俾可能500幾600蚊港紙去，咁然後佢就可以唱到100蚊澳幣俾你啦。咁呢3個方法咧，家長們都可以參考嘅，好冇？係啦。咁喺氣候同衣着方面咧，我都會喺度提一提。嗱，同學仔，我而家咧 check 咗個溫度下，月尾嘅溫度大致咧係22至32度左右嘅。OK 吓，咁都係一個準備入秋嘅季節啦。咁澳洲嚟講，因為建築物係比較矮，冇香港咁高，咁所以咧日夜溫差咧會比起香港大嘅。OK，咁我自己嘅建議咧就會係一個洋葱式嘅衣着。咁咩叫洋葱式衣着咧？咁我今日特登 Zoom 嘅時候咧都着咗呢件團 T 嘅。OK，係啦。咁咧麻煩大家提一提你哋出發嘅時候，當日你喺機場出發。搭飛機見到我4間學校嘅同學仔都要着呢一件團 T，OK，東華三院嘅團 T，因為我哋去程回程咧都會着呢件。第一就係方便咧，老師同我認得大家啦，因為你哋畢竟成30幾個同學咧，我冇可能短短1個鐘認晒所有人嘅面孔嘅，好冇？咁第二咧就係方便你哋喺澳洲過關嘅時候，等當地嘅過關嘅官員都知道咧，着住呢件 T 嘅同學仔咧係我嘅團入邊嘅團員嚟嘅，OK。咁就方便咧，我可以見到大家，亦都方便點名咁樣啦。因為我都唔想走失，畢竟去到都係一個比較夜嘅時間啦，好唔好嚇？咁所以第一日我哋喺機場集合嘅時候，全部人都同我着呢件團 T，好唔好嚇？咁另外咧，有啲同學仔就話啦，知道咧我哋今次有返學嘅部分，咁咧我都希望咧你哋2日返學嘅部分嚇，每間學校我都係咁樣同學生講噶啦，一定係要整齊嘅東華三院。你哋學生學校嘅運動服 ，OK 吓，整齊嘅意思咧就係即係你入邊嗰件衫咧要係體育衫啦，出邊有件 jacket 啦，然後係長嘅體育褲啦，同埋波鞋 ，OK。咁波鞋嚟講咧，校長都有同我講嘅，唔需要一定係全白色
OK，你可以係着一對有個 Nike 牌子或者有個 Adidas 牌子，OK，或者係有其他顏色都冇問題嘅，OK。但係因為基於你哋嘅身份係學生，OK，我希望你哋咧係可以着啲樸素少少嘅波鞋，例如嗰啲成對熒光粉紅啊，成對熒光綠嗰啲咧，我就唔希望大家到陣時帶呢種波鞋出發啦，好唔好嚇？咁我都希望咧，你哋咧係比較樸素少少嘅嚇，帶翻就正常嘅波鞋啦。你哋6年班一定知道咩叫正常嘅波鞋啦，好唔好嚇？咁我就唔喺度特別咧就再着墨同大家講啦，好唔好嚇？咁另外咧就呢個咧有關乎爹哋媽咪啦。我哋咧基本上嚟講咧，遊學團我都一定會叫爹哋媽咪咧準備呢一個藥物俾大家嘅，OK。咁因為咧頭先咧梁主任都有同我講啦，有個別嘅同學咧係有呢個食物敏感嘅問題，OK。咁所以咧，如果你有一啲長期嘅病患，你係需要每日都食藥嘅，OK。啊，假設你係7天嘅旅行團啦，我希望咧爸爸媽媽可以幫我準備多2日嘅藥物，去到9日，OK。因為咧大家都知道而家咧即係當然啦。我哋澳洲距離而家中東嘅戰事好遠啦，咁但係咧，我唔想有一啲即係冇藥物嘅情況出現，因為我咧就唔會提供藥物俾同學仔嘅，佢一定係食翻自己爹哋媽咪提供嘅藥物，老師都唔會提供藥物俾同學仔噶啦，OK。咁所以我希望如果有長期藥物要食嘅話咧，幫我帶多2日。咁如果你話唔係㗎，小朋友冇乜特別嘅，我都係想幫佢帶啲平安藥物咧，你可以嘅。咁但係咧，譬如你要帶必理痛啊，呢啲嗰啲我哋叫即係嗰啲水土不服嘅，即係嗰啲咩散啊呢啲啦，即係課肚痛嘅呢啲，幫我咧準備好，唔好係散裝嘅，最好咧就係如果你長期藥物就係有醫生紙證明啦，如果你係其他嗰啲感冒或者必理痛嘅藥物咧，麻煩咧你都幫我俾翻個盒佢嚇，就唔好散收收，因為有機會咧就澳洲嗰邊咧入境啦，唔會話個個 check，不過有機會會抽查咁樣啫。咁藥物方面咧，你可以用一個我哋嘅一啲簡單嘅 zip 袋啦，就 zip 起佢咁樣就可以啦，好冇嚇？咁萬一如果同學仔去到當地真係唔舒服又冇藥物嘅話咧，我哋唯有嘅方法就係可能帶佢去附近嘅醫院或者係診所去睇醫生咁樣噶啦。咁到陣時咧，個別嘅老師咧都會因應嘅情況咧，一定會通知家長嘅呢一個，好冇嚇？咁同大家講一聲啦，呢個就咁日用品方面咧，咁我哋後面嗰版咧陣間會有一個 checklist 啦。咁呢個 checklist 咧，大家可以跟住呢一個清單去執你哋嘅行李。咁我建議咧就係萬一驚落雨啫，幫我帶多一把縮骨遮就可以啦，好冇嚇？咁啊頭先我有提過啦，爹哋媽咪就準備一個 SIM 卡俾同學仔啦，係啦。咁另外咧，我哋就旅遊保險咧都有幫學校同埋學生購買咗嘅，好冇嚇？咁如果到陣時有需要啲乜嘢詳細嘅資料咧，都可以問翻老師就可以啦，好冇嚇？咁然後我哋去到後面嗰版第8版行李嘅限制，嗱呢一版咧好多字。不過咧，我就唔花太長嘅篇幅喺度同大家講啦。我只有2大嘅呢一個原則嘅啫。OK，分別係講緊寄艙嘅行李同埋你哋手提背囊嘅行李，好冇？嗱，所有100毫升嘅液體，OK，即係我所講咧，就係譬如牙膏啦，大支牙膏。洗頭水、沐浴露嚇呢啲咧，我哋叫做即係100毫升嘅液體啊，OK 啊，譬如卸妝水啊呢啲咁樣啦嚇，各樣呢啲咁嘅液體嘅嘢啦，OK，或者大支水都好啦，呢啲全部都要放喺寄艙行李嗰度㗎，OK。如果你有液體，你唔 sure 嘅，可能啫喱狀、膏狀呢啲咧，幫我全部擺晒落個寄艙行李就得啦，好冇嚇？我哋係唔可以帶100毫升以上嘅液體喺個手提嘅背囊嗰度過關嘅，OK 嚇。另外第2樣。就係如果你有啲指甲鉗或者指甲銼一啲利器啦，我所講，OK，呢啲全部都要擺喺個寄艙行李嘅，OK。咁第3件事，同學仔幫我注意一樣嘢，如果你今次呢個行程會帶一個我哋俗稱叫做充電寶嘅奶媽，你哋知係咩嘅？可攜式嘅充電寶啊，OK，呢一個一定要跟你個背囊，唔可以放喺寄艙行李。我講多一次啊，如果你要帶充電寶，不可以放喺寄艙行李，好冇嚇？因為寄艙行李咧，如果你入邊有鋰電池或者係充電寶咧，有機會你個行李咧就到陣時咧唔可以同你一齊到達澳洲噶啦，OK？咁所以到陣時咧，如果你個行李冇咗，咁你就諗下啦，你嗰件團 T 要着幾多日啊？係要着7日，跟住然後你仲要冇校服着啊，好冇？係啦，咁所以咧記住 OK？如果你有液體或者利器放落篋，如果你有 power bank 唔好擺落去，拎出嚟跟你自己上飛機，好冇嚇？咁啊，但係咧我就話俾你帶上飛機啫喎。
航空公司咧就唔建議大家喺機上面咧幫你嘅電話充電嘅，OK 吓，咁所以你帶住咧係去到澳洲有啲咩以防不時之需嘅啫，好冇吓？咁呢一版咧我就特別咁樣就歸納晒啦。咁後面嗰版咧都係一樣，只不過有一個圖文式嘅表達俾大家聽，就係有啲乜嘢例子你係可以帶上飛機，有啲乜嘢咧就唔可以嘅，好冇吓？咁呢一個咧自己到陣時出發之前啦，再去睇下啦，好冇吓？咁頭先所講咧第9版有個行李清單 ，OK 呢一個行李清單嘅話咧，我係俾即係學校俾大家啦，叫做即係臨行之前出發咧，希望可以對一對齊自己有冇帶漏嘢咁樣嘅，好冇吓？咁另外咧第10同第11版就係你哋今次咧去澳洲團嘅呢個行程 ，OK 吓？咁咧我呢度咧。就都同你哋 go through 一次先啦，好簡單，好冇吓？咁我哋第一天我哋頭先講到9點半集合啦，去到當地我哋第一日嘅行程咧就係入住酒店嘅 ，OK。第2同第3日，即係23號同24號，我哋就會係全日上堂噶啦。OK 吓，咁我哋全日上完堂之後咧，放學我哋會有個 meeting point 嘅。喺個 meeting point 咧，你唔使擔心，因為每一日你哋都會見到老師同埋我嘅，唔係話你哋去咗 host family 咧就完全見唔到老師。老師亦都會每一日咧抽一個homestay 嘅 family 咧去到去做探訪嘅，好冇吓？咁所以有機會你喺 homestay 嘅 family 入邊咧都會見到老師咧夜晚入嚟探訪嘅，放學之後，好冇吓？咁呢一個咧就同大家講一聲 ，OK。第2、第3日你哋係會有 school visit，OK，咁會一齊上堂啦。嗰個返學嘅時間係朝頭早8點去到一樣全日制，去到然後下晝3點幾嘅，好冇吓？咁啊當日咧23同24號，你哋一定要係 full set 嘅體育服返學嘅 ，OK 吓？因為到陣時咧嗰一間學校啦，聖坡嘅學校啦，都會有同學仔同你一齊上堂啦。亦都咧我哋旅行社嗰邊收到通知啦，會有一啲機構咧去嗰間學校咧進行一啲可能探訪咁樣嘅。咁所以咧你哋係代表緊香港，你哋嘅身份係香港嘅學生，咁我都希望咧你哋可以着住整齊啦，同埋樸素嘅full set 嘅校服咧，即係體育服咧去到上堂嘅，好冇吓？咁啊翻到 homestay family 咧，你自己到陣時換睡衣又好，或者換你哋嘅衫啦，好冇吓？咁另外咧就去到25號。阿 Sa 呢度有嘢補充，係啦。係咁頭先如果你哋有留意啦，阿 Sa 佢講到啦，我哋着運動服嘅時候要着長褲啦。咁通常有啲同學都問我噶啦，上身係要着冬季定夏季啊咁樣。咁其實咧，按照個天氣咧，大家都應該着短袖會舒服啲嘅。咁所以咧係可以容許你短袖嘅體育上身嘅衫啦，配長袖長嘅褲啦，咁但係另外一定要帶多一件外套，我哋學校運動服嘅外套，因為都驚萬一夜晚凍嘅時候，你都有件外套着，得唔得啊？咁同埋你哋咧，如果有留意到啦，我哋咧其實呢個行程第4日會有改動，所以你哋學習冊第4日嘅行程咧會有修訂嘅。咁稍後咧我都會俾翻一本新嘅你，咁所以一陣間你留心聽阿 Sa 點講咯，因為第4日咧同你本學習冊係有少少唔同嘅。係啦，阿 Sa 我加翻俾你。好啊，咁第4日咧，我哋都會有一啲活動啦。咁嗰個活動咧，到陣時我哋會指導大家着啲咩衫噶啦，所以就唔使擔心。咁嗰個學習冊咧，頭先主任都有講過有更改嘅部分嘅，好冇吓？咁總之咧，你哋 homestay 咧就會直到去第4晚嘅晚上咧，就會係最後一晚留喺 homestay 啦。第5日你哋會同你哋嘅 homestay family 咧就 farewell 咁樣噶啦。跟住然後咧，我哋就會進行市內觀光嘅活動，然後當晚我哋就會出機場。OK，咁而家咧我有2樣嘢特別想。喺呢一個即係講解嘅部分，最後提大家嘅。點解我將呢個部分擺喺最後咧？就因為呢一個問題咧係最多家長同學生問嘅問題。第一，你哋 homestay 嘅安排咧，大家都好好奇嘅，一定嚇會唔會同個同學仔一齊分配喺同一個 homestay 咧？OK 嗱，咁呢一個咧 homestay 咧就會由我哋旅行社同埋我哋嘅 organizer 咧去幫大家主辦單位去準備嘅，就唔即係老師啦，到陣時咧都係按照我嘅安排咧，去幫大家去即係去安排呢個 homestay 嘅，好冇吓？咁一個 homestay 咧，我哋按翻個別嘅 homestay 嘅大小，可以容納到幾多位學生啦？有機會係3個啦，
亦都有機會係4個咁樣嘅。OK 嚇，咁呢一個咧到陣時咧我就會同大家講。咁啊，最後一樣嘢咧，最後我係想提大家。呢一個咧，頭先我應該喺海關過關嘅部分咧，要同大家講嘅，但係咧，我就將呢一個部分擺到去最尾，因為咧呢一個咧，亦都係好多即係會以為好簡單，但係咧會成日忘記嘅，就係關於你過關咧帶食物嘅問題。OK 吓，因為澳洲呢個國家咧入境咧係比較嚴格嘅。OK 吓，咁好多嘅食物咧，我哋都唔可以攜帶入境嘅，例如我而家舉下例咯，蔬菜、水果、果仁、花生、奶製類、蛋類、牛肉、肉類煮熟未煮熟嘅咧，全部都唔得。OK 吓，咁所以咧，有啲同學仔就問啊，我可唔可以帶杯麵啊？OK，嗱，杯麵咧 no。OK，因為咧杯麵入邊咧係有一個乾嘅蛋啦，大家食過杯麵應該知嘅，同埋咧有少量嘅肉類喺入邊嘅，一定都 OK 吓。咁呢一個杯麵咧係 no。OK，咁啊同埋嗰啲提子乾啊。你哋嗰啲零食嘅口垃圾，例如牛肉乾、豬肉乾咧，全部都 no，OK 吓。咁所以咧，我嘅建議就係，如果你真係好需要帶，好需要帶，即係咧，我去到開茶會咧，啲同學仔咧係逐樣問我嘅，阿 Sa 姐姐，例如果味嘅果汁味嘅糖得唔得啊？咁樣，因為我頭先講個蔬果唔得啊嘛，OK 吓。咁當然呢啲啦，如果你真係果汁類嘅係冇問題嘅，OK。但係如果你話真係要帶啲 nuts 啊，花生啊。頭先我所講嘅提子乾或者豬肉乾、牛肉乾呢啲係最常我會見到喺你哋嘅零食包入邊出現嘅，OK。咁澳洲呢個國家咧就 sorry 啦，no 啦，係啦，今次就唔可以帶啦，OK 吓。咁咧如果你話真係好想帶少少，好驚肚餓嘅，OK。咁其實咧我都可以話俾你哋聽，你哋係唔會肚餓到嘅，因為咧我咧基本上早午晚三餐咧我係包晒你哋嘅，OK。你哋一定夠食嘅，homestay 都會煮飯俾你哋食嘅，OK。咁但係如果你話我真係好想食啲自己嘅，咁你可以即係。少量嘅梳打餅咧，我覺得呢個係可以嘅，係啦，少量嘅梳打餅呢啲啦。咁同埋咧，朝頭早咧嗰朝咧，我哋都有充足嘅時間咧食好早餐嘅，好唔好嚇？咁咧，因為有陣時咧，我帶遊學團啦，都有啲爹哋媽咪咧就驚喺機場咧食唔切早餐，就買定一個咧麥當勞豬柳蛋漢堡咁樣啦，就擺咗喺佢個袋嗰度，就叫阿仔阿女，你上飛機咧記得要食啊，驚你肚餓啊咁樣。咁點知咧，我哋有飛機又有飛機餐啊嘛，係咪？咁佢就忘記咗㗎，通常咁個包咧就攜帶咗入境，到陣時咧就要花費好多時間咧去處理呢個即係違禁物品、違禁食物嘅問題啦，好唔好？咁我都希望咧你哋咧可以着墨。今次咧我哋嗰個零食咧係暫時唔帶住啦，或者帶好少量唔違規嘅食物啦，好唔好吓？咁如果萬一你哋真係好想嘅，咁其實李東海學校嘅盧主任咧都有同我講，如果4間學校嘅同學仔咧大致表現良好咧，我哋都有機會去到超市嗰度咧去買食物嘅，係啦，即係我哋都有一個咁樣機會，老師都會俾一個空餘嘅時間你哋啦，去超市嗰度咧添置一啲小食咁樣嘅，好冇？咁所以咧基本上嚟講，我頭先所講啊吓，任何蔬果 OK，任何果仁或者任何肉類蛋。奶製品呢幾大類嘅嘢全部都唔帶得噶啦，好冇？係啦，咁但係如果陣間有啲咩特別個別嘅問題咧，可以陣間再問我嘅。咁另外咧，我再要講一樣嘢就係，因為今次你哋去 homestay 啦，亦都有你哋翻學嘅 buddy 啦，咁你哋咧。到陣時應該係要準備一啲小禮物嘅，OK 係啦。咁但係呢個小禮物咧，我就會留翻俾梁主任同你哋去講解啦。因為咧每一間學校咧準備嘅小禮物或者準備嘅一啲東華三院嘅學校送俾當地學生嘅嘢咧都唔一樣嘅，OK 嚇。咁所以咧我就要提你哋要到陣時帶小禮物咁樣嘅啫，好冇？係啦。咁啊睇下梁主任有冇啲乜嘢特別嘅補充咁樣啦。因為我呢個部分咧都差唔多完成咁樣噶啦。好，咁補充少少先。咁如果你有睇學習冊嘅第16版啊嚇，咁咧會有一個分組名單嘅。咁呢個分組名單咧係俾你做學習任務嘅時候用嘅。咁但唔代表係任何分房，因為好似頭先 Vanessa 咁講啦，因為佢哋嘅分房啦係交俾澳洲教育局度分嘅。咁暫時可能都仲有啲調動，所以都未確定，所以我哋都唔公佈俾大家聽嘅。咁但呢個小組活動咧，大約都係按照係啦，嗰啲房3至4人咁樣去分嘅，咁所以你會見到可能有機會係有唔同班嘅同學啦咁樣。咁究竟有咩嘢任務俾大家做咧？咁所以你要留意嘅就係下面嘅部分
啦。因為咧完咗個 trip 咧，我都會追收翻你哋嘅功課㗎，得唔得啊？呢個學習任務好重要，講過啦。我哋嚟遊學團咧都需要認真學習嘅。咁如果入咗個 Padlet 嘅時候咧，你會見到呢個畫面。係啦，分享俾大家睇下先。你會見到呢個畫面嘅，我分咗咧唔同組會有唔同嘅 Padlet 啦。咁其實咧總共咧有三大範疇。第一個咧就係關於你 homestay family 嘅。第二個咧就關於你喺人哋學校聖 Paul School 入面見到嘅嘢啦。第三個範疇咧係關於澳洲嘅。咁喺呢三個範疇底下咧都有啲 tips 噶啦，有啲乜嘢你可以分享？例如咁難得去到人哋嘅屋企，會唔會同人哋一齊合照啊？你會唔會介紹下你個 homes family 究竟係叫咩名啦？佢哋有啲咩興趣啦？或者你間房又係點㗎？有冇啲咩有趣嘅事情發生啊？咁其實每個範疇每組都係三個 post 啦，最少。你話唔係我好多嘢想講，好多嘢分享嘅，隨時歡迎，係啦。咁你遇到一啲有趣嘅嘢，我歡迎你哋喺呢一個 Padlet 度分享。咁呢個咧，亦都會稍後呢個 Padlet 咧入面嘅資料咧，亦都有機會係會成為你同全校分享嘅一啲內容。咁所以你都要細心挑選嘅喎。咁去到聖 Paul School 啦，頭先講過啦，喺學校係唔用得手機嘅。咁但係咧有一啲咧，你都會有所經歷啦。咁所以可能你都會講下介紹下你個 study buddy 啦。咁你記住去到人哋學校咧，你就未必係同翻自己學校嘅同學一齊上堂噶咯喎。你而家係同當地同學一齊上堂噶咯喎。咁所以要大膽啦，主動少少啦，同時都要記得有禮貌啊嚇。係啦，咁到時你可能以文字嘅形式啦，分享翻啦，究竟有啲乜嘢係啦，有趣嘅嘢啦，有啲乜嘢唔同啊？喺澳洲度讀書係啦，會唔會人哋嘅學校大好多咧？咁呢啲都值得你哋分享噶喎。除此之外咧，就係澳洲啦。去到澳洲咧，分享一樣你覺得好有趣嘅景點啦，或者有啲同學咧面試嘅時候同我講，佢好想見到一啲動物喎，會唔會有機會真係見到咧？咁你又可以影翻張相，到時咧你就可以喺呢個 Padlet 度分享啦，得唔得？咁所以啲學習任務咧唔難嘅，不過咧都需要大家咧自己自律，係啦。咁見到一啲有趣嘅嘢，記住佢咯。我希望你哋呢個行程咧完結咗之後咧，都有嘢帶翻香港嘅，得唔得？腦入面都有一啲回憶，有啲記憶可以帶翻香港。除此之外咧，唔好嫌我長氣，我必須要提多幾次嘅。第一樣嘢，手機啦喺學校唔用得，上車嘅時候會收手機，落車嘅時候會派俾大家。點解咧？因為我哋都想你哋可以影多啲相，留為紀念，得唔得？咁但係手機去到你嘅homestay family 入面啦，記住第一樣嘢，請你聯絡家長報平安喎，因為我知道家長咧都會好擔心你哋，咁所以希望你哋咧都有責任同家長保持聯絡啦。除此之外咧，就係記得叉電，好多人咧都玩完之後係啦，報完平安之後就擺埋一邊噶啦，唔記得叉電，咁呢個你自己要注意咯喎。另外一樣嘢咧，就係你哋嘅證件咧就會長期喺我手啦，或者係 Miss Lee 手上嘅，因為我哋都確保你哋證件咧係保存得好啦，咁我哋可以咧順利咁樣嚟到澳洲啦，亦都順利咁樣離開澳洲。第三樣嘢就係關於藥物啦，一啲平安藥物，我希望你哋清楚知道要更新，即係喺呢個背囊入面，係啦，有必要嘅時候你就可以攞出嚟食用啦。因為好多時候同學可能咧，哎呀，我個平安藥物原來喺篋入面喎，咁樣，咁到時你要用嘅時候咧，咁我哋就冇藥物喺身啦，得唔得？咁所以呢度你哋又要注意啦。好，除此之外就係頭先講到嘅禮物部分啦，禮物嘅部分咧係一個心意嚟嘅，咁所以咧都希望大家準備一份俾你同當地交流嘅同學，你個 study buddy 咧係啦送俾佢嘅，一份咧就送俾你哋嘅 home family 啦，得唔得？home stay family 啦，咁就代表一啲多謝你呢幾日嚟嘅照顧咁樣。係啦，大約要提點嘅地方咧，我就提到呢度啦。咁但係都想問下，係啦，諗下一陣間有冇啲咩問題要問Vanessa 係啦。咁除咗 Vanessa 有嘢要講之外咧，校長啱啱都入咗 Zoom 啊，校長方唔方便講幾句啊？而家 OK 啊，好，交俾咁啊，你啦。
好啊，咁幾句就真係咁啊，好開心啦！咁大家10位同學仔啦，能夠去到澳洲，嚟緊去澳洲啦。咁而你哋咧係經過即係我形容為過五關斬六將啦，你係經過面試啦，咁啊先能夠去到代表學校去到嘅。咁當中咧去到澳洲嘅時候咧，今次咧就校長唔能夠帶隊啦，咁啊有阿 Miss Lee 同埋梁主任咧去帶大家去，亦都有我哋導遊啦。咁啊我相信咧交託你10位同學仔啦，俾咁多位專業嘅人士咧係好放心。而我最係要叮囑大家嘅咧就係咧文化上係會有差異嘅。語言上都係有個大家可能聽慣啦嘅落差嘅。喺當中咧，我希望大家咧學習點樣人與人之間相處。呢一班5年班嘅所以應該話6年班嘅同學仔咧，其實佢哋經歷咗4年班，我哋去學生啦，5年班我同你一齊去上海啦，去到而家6年班，我今次跟你唔到去，但係我見到大家咧係不斷成長。唯獨是就係我哋未試過去 homestay 去人哋屋企住，仲要係好大，即係應該係外國人啦。咁嘅情況底下咧，大家去用英文去溝通，去同佢表達你嘅自己期望或者甚至乎你想要嘅嘢嘅時候咧，記住我哋係去人哋屋企。文化嘅差異，我哋係需要有bear in mind 嘅，因為我哋一直用緊我哋而家慣常嘅做法去同人相處嘅話咧，有機會去到外國 homestay 嘅時候咧，其實有機會同你哋嘅習性係有啲唔同。咁記住啦，我哋要融入當地。因為今次呢個咧係深度嘅體驗嚟嘅，亦都好難得，好難得。咁希望大家咧去攞多啲經驗之餘咧，好 enjoy 呢一個4天係咪有冇搞錯4天喺homestay 嘅期間。誒離開咗屋企人咧，我相信最擔心嘅唔係校長，係你嘅屋企人。報平安只不過係一個形式嘅嘢，令到佢最安心嘅就係你成長。我相信經歷咗5年班上呢去上海之後咧，你嘅屋企人咧對你多咗好多嘅信心，以至於願意去放手俾你去澳洲咁遠嘅地方。咁啊，所以啦，大家記住，我哋要唔係報平安，係要保平安。咁以至於令你嘅家人啦，係嚟緊去升中之後咧，更加放心對你，好冇？咁啊，期待大家學習得好開心之餘咧，獲取好豐富嘅知識之餘咧，可以咧帶一啲你新學到嘢翻嚟香港，再同我哋分享，好冇？好啦，我今日要講嘅係咁多啦。